好，Hello 各位觀眾，而家係2025年10月20號嘅00:47，即係嚴格嚟講咧就係10月19號嘅夜晚12:47。不過總之個時間咧就係呢個位定呢位，總之你哋要方便啲理解就係呢個時間啦。咁今日禮拜一，呢集係日常151嚟嘅。好，我講嘢細聲翻少少先。咁呢集咧就當同大家傾下偈咁樣啦，同埋喺正式開始入正題之前咧，就都係嗰句説話啦，就係請容許我即係俾1-2分鐘時間我講少少近況之類嗰啲。咁啊話説點解會無啦啦拍咗呢條片咧？就係咧今日其實我係破咗戒嘅，破咩戒咧？就係而家係12:47啊嘛。其實我係應該要11點之前瞓覺嘅。我本身諗住今日係12點瞓啦咁樣，因為我遲咗少少食嘢，但係估唔到咧就即係我頭先咧大概1個鐘前左右啦，即係食完晚飯，我10點鐘食晚飯咁樣，即係遲咗啲。咁我11點幾嗰陣突然之間有胃口，即係覺得哇好頸渴，然後好想食生果，所以我就拎咗個蘋果嚟食。然後都唔知應該開心定唔開心好啦。其實我覺得應該係值得開心嘅，就係我好順利地食咗一個蘋果。結果我11點幾食完一個蘋果之後，我就發現我自己好飽。咁我11點幾食完一個蘋果好飽，我12點嗰陣發現我自己都仲係好飽，所以我就瞓唔到覺，就唯有算啦，我決定係1點鐘先至瞓啦。但係我慢慢咧，即係頭先。我12點至1點啦，嗰1個鐘時間冇嘢做，本身係諗住12點瞓噶嘛，咁我就寫我嘅日記，呢本係第11本日記嚟噶，第10本已經寫完啦。咁我寫下日記咧，就無啦啦咧就叫做列出咗啲咧，我覺得即係我認為點解好似呢排香港多咗咁多人會輕生嘅一啲原因啦。咁呢個就係點解我無啦啦會而家拍片嘅原因啦。就寫完日記覺得心血來潮。好，唔再嚟睇，sorry。呢集有少少類似係俾我運用下我啲通識嘅知識拋書包啦，即係我用咁多時間讀通識，唔拍片講出嚟啊，嘥咗我啲知識啊嘛。根據世界衛生組織嘅定義啊，健康係乜嘢咧？就係人喺生理、心理同埋社交嘅3方面都達至到一個良好嘅狀態啦。而我認為而家之所以會有咁多人輕生咧，就唔係話因為淨係生理，唔係淨係心理，唔係淨係社交，而係絕大部分嘅香港人，我估啦，包括我自己啦，都係喺生理、心理同埋社交呢3方面咧發生咗非常之大嘅變化，仲要係一啲負面嘅變化。好，咁呢集咧，因為我而家心血來潮咁樣讀翻我本日記咁樣噏啦，所以可能啲組織會差啲嘅，你哋盡量理解下，即係總之休閒啲、chill啲，當吹下水咁樣啦，唔好咁認真啊，係啊。當然我講錯，歡迎指正。咁我覺得咧，首先咧，既然我都講咗生理、心理同埋社交，咁我用呢3方面嚟講啦。生理方面咧就係好簡單一樣嘢，翻工忙，因為我都經歷過啦，我叫做。我知道而家出面咧，首先你要揾到嘢做，揾到一份你想做嘅嘢係難嘅，係啦，即係外勞啊，或者叫做好多鋪頭執笠啊咁樣啦。勞工市場嗰個競爭係超級之激烈啊！好，你揾唔到嘢做，你就係喺呢個揾工嘅地獄之中啦。你會不停係咁上去揾嘢做，到你揾到嘢做嗰陣啦，你就會發現人工咧係低，然後做嘅嘢比以前，我唔知係咪比以前啦，總之做嘅嘢係好多啦，即係基本上一個禮拜7日你要返6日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啦。如果你係做嗰啲即係飲食啊，總之係嗰啲要輪班嗰啲咧，係咪叫輪班咧？總之係你要調嚟調去嘅嗰啲日子，唔係話公眾假期就有得放假嗰啲咧，分分鐘你連續要返9日、返10日都完全唔出奇啊！即係你做飲食業，連續做9日，連續做10日。我之前做看更，我都試過連續返10日，10日仲要係12碼喎。好，咁所以第一樣啊，就係工時咁長，咁你個人都冇時間娛樂，冇話娛樂啊，你連瞓覺冇話瞓覺，即係你連打飛機都冇時間打，係啊，
食又冇時間食，即係玩又冇時間玩，咁你個心理方面即係叫做，都唔夠時間休息咁樣，係咯，瞓覺又唔夠咁樣啦。好，心理方面仲有冇啲乜嘢咧？我望一望先啊。好，再提多一樣咧，就係健康啦，即係我個人經歷同埋感覺到就係，好似疫情之後，我唔係話疫苗乜乜啊，即係我可能係個病啦，或者係唔知咩原因，可能啲病毒變強咗。總之而家啲人咧，唔好話而家其他人啦，我代表唔到佢哋，即係我咧係好明顯地比以前個免疫力係低咗好多嘅，同埋我身邊好多個人咧都係比以前係多咗感冒、發燒啊、喉嚨痛啊、咳啊嗰啲嘅。我4日之前我都喉嚨痛，今日係第4日喉嚨痛啦。但其實我已經好翻好多啦，放心係啦。同埋我生飛滋咯，我條脷嘅右邊生咗粒飛滋，左邊喉嚨痛咗4日，係好。不過而家好翻好多，sorry 你睇。即係總之呢啲咁嘅嘢咧，以前係好少會發生嘅，而家咧就唔知點解好似越嚟多人會有呢啲咁樣嘅小病小痛。而呢啲咁樣嘅小病小痛，咳啊、流鼻水啊、打乞嗤啊、咳即係嗰啲喉嚨痛啊、生飛滋嗰啲係可以。唔知點解1個月、2個月、幾個月都唔斷尾喎，係咯，唔知咩原因啦。好，咁所以呢樣嘢就係生理方面已經係摧殘咗你嘅健康啦，令到你個人喺生理方面得唔到滿足感啦。跟住講心理啦，心理同社交我可能會撈埋少少嚟講嘅。心理咧，我會覺得首先第一樣係就係社會嘅資訊越嚟越流通啊，科技進步，社會資訊越嚟越流通啦。我組織唔好㗎，所以我諗到啲咩就講咩啦，即係可能唔會砌得好靚咁樣表達俾大家聽。咁啊，資訊流通有邊幾方面咧？首先咧，我覺得對我比較影響得大嘅咧，就係啲新聞，即係咧新聞就係要將一啲好罕有嘅嘢報出嚟啊嘛，就係一啲你基本上唔會覺得佢會發生嘅嘢，而佢發生咗，所以佢咪新聞咯。但係而家就係個資訊科技太過流通啊，即係邊個生 cancer 又會報咗新聞出嚟，邊個行下街唔知點樣俾人跳樓砸死，又會報咗新聞出嚟。邊個無啦啦唔知點樣基因突變有啲咩罕見病咁漸凍人症又會報咗出嚟。向好嘅方面睇就係，認知了解咗呢個世界多咗。壞嗰方面，我直接啲講，即係講我啦。其實我而家都好啲，但我前一排其實我係好驚嘅，即係我會諗到自己會唔會我聽日就生 cancer 咧？會唔會我聽日出街我就俾車死咧？會唔會我無啦啦過多2-3日我就會基因突變，唔知點樣發現原來我係有漸凍人症嘅咧？即係而家嘅新聞係會將好多嘅罕有事件暴露咗俾觀眾睇，而令到好多嘅觀眾同埋公眾啦，係會好容易產生咗一種焦慮啊！即係你唔好講話40-50歲啊，連我而家20歲我都驚我自己會生 cancer 喎。其實係好荒謬嘅一件事嚟嘅，即係我必須要澄清一樣嘢，就係我明白到而家嗰個叫做癌症，的確係有年輕化嘅趨勢嘅。但係我想強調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咧真正令到我會真係叫做前排咁驚呢啲嘢啦，或者我一直以嚟呢幾年都會驚咧，就係因為資訊科技流通咗，即係唔好話生 cancer 啲啦，就係講意外行下俾車死，行下有人跳樓跌落嚟砸死你。以前呢啲嘢係冇人會諗到噶嘛，或者可能咩？舊年新聞有個明星大 S， 今年新聞有一個中二學生13歲就係無啦啦流感，跟住就冇咗條命啦。咁佢嘅病徵係咩啊？咪就係喉嚨痛、打乞嗤、發燒，跟住燒咗幾日，然之後食完抗生素、食完退燒藥都冇用，跟住去醫院就發現原來係肺炎定唔知乜流感引發併發症，跟住之後就擴散咗之類啦。我唔識點樣形容，然後就瓜咗啦。即係會覺得就係做乜好似會唔會我聽日就流感咧？會唔會我聽日流感完之後？然後我又以為係小感冒，跟住之後就唔知點樣，最後就真係瓜咗啦咁樣。即係新聞咧會令到我唔知你哋點，但我覺得好多人應該會好似我咁樣，就係會
諗多咗啲嘢，即係會焦慮、會驚咗，咁所以個人已經囉囉攣啦，即係個社會俾唔到個安全感俾我啦，或者俾好多人咁樣。然後咧就係資訊科技流通，除咗新聞會造成人嘅焦慮之外咧，亦都係會令到人係憤怒嘅。我覺得即係你好容易就會叫做一上網就望到一啲人係好有錢嘅，即係可能你上網見到有個明星嘅仔女假設啦，好似前排話特朗普唔知邊個孫啊，即係佢有個孫係19歲，跟住之後2米幾高噶嘛，話佢已經有8000萬身家，唔記得咗。總之話佢係全球最有錢嘅19歲青少年咁樣啦。即係你一睇到呢啲新聞，你就會諗話：哇，做乜人哋19歲就可以咁有錢？然後更加之重點嘅就係人哋好似一出世佢已經係贏在起跑線，即係好似我呢啲咁樣嘅人，可能我無論點樣拼搏、點樣努力，都未必可以揾到佢19歲，唔好話19歲，未必可以做到佢一出世就做到嘅嘢。佢一出世就係特朗普嘅孫啊嘛，即係有好多啲咁樣嘅嘢咧，就會叫做令到好多人個心係唔舒服嘅，即係會覺得話：做乜憑乜嘢？你又係人，我又係人，憑乜嘢你投胎好過我咁樣咧？睇下仲有冇啲咩先？係咯，即係叫做認知到個貧富差距啊，咁啊叫做心理上對呢個世界更加之絕望啊，有絕望有焦慮。sorry 有啲喉嚨乾。好，然後咧sorry 呢度兜翻前少少講一樣嘢，就係心理方面咧，就係因為佢個就業環境唔好啦，即係同埋咧就係通脹啊，即係你交租啊、讀書啊、咩醫療啊，總之所有嘅嗰啲飲食啊，你食碟飯都要70蚊咁樣，全部呢啲嘅使費都係上升緊，但係你個工資就係加得少少。仲要而家香港嗰個樓市係點啊？即係我經歷過啦，我前排都諗住搬屋，但係搬唔成啦，就係因為佢而家係樓價跌，但係租金升，即係我覺得好 bad 嘅一件事嚟嘅。本身已經咁貴租，仲要係租金再升上去。好，所以就總之好多呢啲嘢就搞到好多人生理同心理都已經好唔舒服啦。第三樣係咩咧？就係社交啦。社交咧，第一樣，而家人與人之間嘅關係疏淡咗，所以導致好多人咧其實係冇人陪啊。人咧，我覺得係一個群居生物嚟嘅，即係有人陪同冇人陪係差別非常之大嘅。就係我唔識點講，就係你係要有個伴啊。唔知大家明唔明？即係有一個人係明白你，或者唔會話一定佢要明白你，但係起碼你身邊要有啲人陪住你咁樣。可能最理想嘅情況就係你唔開心嗰陣，佢會聽你呻啦。或者你話即係唔使話咁理想嘅，普普通通就係你唔開心嗰陣，可以有個人同你一齊玩，有個人同你一齊傾下偈。其實佢可能唔係聽緊你呻嘅，但係佢同你一齊玩，同你一齊出街，同你一齊打下波咁樣，幫你分散咗注意力。係咁，但係咧而家咧人與人之間個關係疏淡咗啦，人情味係叫做越嚟越少啦。呢樣嘢係必然嘅，知道，因為叫做人係學識咗保護自己啊嘛，同埋而家太多啲詐騙嗰啲啦，係咯。咁樣咧就搞到即係人與人之間有一個隔閡咧，冇人陪咧，變咗好多人都係要好獨自、好孤獨咁樣去承受一啲負面嘅情緒，又冇得同人呻啊之類嗰啲嘢啦。然後同埋就係咧，我唔知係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一樣冇得避免嘅嘢嚟嘅，就係你個社會要進步，就係需要有競爭先有進步嘛。有競爭，由你一出世讀幼稚園、讀小學，小學升中學，中學升大學，大學出嚟揾嘢做，揾完嘢做之後就要諗下升職，跟住之後話好多嘢啦。總之做人各方面其實都係要同人競爭嘅。咁喺競爭嘅途中咧，你就會叫做不知不覺之間咧，同其他人係會產生咗一種敵對嘅關係啊。因為好似假設啦，入大學10個人入邊得5個人可以入大學嘅啫，係啦，即係我同我隔離嗰個，一係我入，一係佢入，一係佢死，一係我死，咁我梗係想佢死，唔想我自己死㗎啦咁樣。咁所以就因為有啲咁樣嘅
必然存在嘅競爭喺度，所以搞到人同人之間嗰個關係係越嚟越疏淡嘅。然後最麻煩、最尷尬係咩咧？就係你喺嗰啲競爭度贏咗，你又係唔開心；輸咗，你都係唔開心。點解咧？因為你贏嗰個人通常係要付出好多嘢，係要犧牲好多嘢嘅，即係犧牲可能你嘅娛樂時間啦，犧牲你嘅朋友，犧牲你嘅社交啦，甚至可能係要犧牲你嘅健康啦。即係你係要拼搏啊嘛，瞓少啲先至多啲時間溫書，先至多啲時間去返工，先至可以有好啲嘅業績，先至可以有機會升職，或者可能你係要犧牲你嘅健康去應酬嗰啲上司啊，應酬嗰啲客戶，陪佢哋飲酒，飲到自己係真係好唔舒服咁樣啦，先至有機會升到職。咁你爭贏咗啦，真係俾你升咗職，真係俾你贏咗啦，你就會發現啊，你犧牲咗自己嘅健康，或者可能犧牲咗啲你曾經嘅朋友，因為你係要拼搏啊嘛，你係要將你所有嘅時間投入落去追夢啊，或者讀書啊，或者係返工咁樣。好啦，爭贏咗，你有錢啦，你又發現你冇咗朋友，冇咗健康。你輸咗，可能你都有健康，可能你都有朋友，但係你係絕對冇錢啦。即係輸咗，你又會自卑。贏同輸其實去到最後咧，大家都係唔開心嘅。我發現。好，咁啊，所以咧喺社交方面，第一個 point 就係而家冇人陪啊，即係人同人之間嘅關係疏遠咗啦。第二個 point 係咩咧？啊，好似冇咯，主要都係啲嘢。係咯，啊，我想再講多樣嘢，其實都有啲關社交事嘅，就係咧19年或者叫20年咧，一齊講啦。19年就導致好多人會移民啦。咁你屋企有啲人移民走咗嘅話，咁你哋分隔兩地，即係冇得面對面見面嘅話，大家交流少咗、疏淡咗，咁你自然就會掛住啦。即係可能你個仔跟同埋，唔好意思，唞下氣先。即係你個仔同埋你個老婆仔女同埋佢嘅老婆仔女一齊移民咗英國，你自己又留咗喺香港，咁你咪會掛住佢哋咯。咁唔講話移民啦，講話疫情好似我父母咁樣啦，都係疫情期間走嘅。咁佢哋兩個走咗，我又會好思念佢哋，即係冇咗親人啦咁樣。或者唔一定係要父母咁近，可能有啲人係爺爺嫲嫲或者係老師或者係好好嘅朋友。總之疫情期間好多人過咗身，而呢幾年期間亦都好多人移民離開咗香港，所以其實呢一樣嘢亦都係導致咗咧冇伴，同埋影響咗我哋嘅社交健康。其實都講晒㗎啦，講完啊，估唔到20零分鐘到啊，講完。咁所以而家咧，即係喺生理、心理同社交方面咧，其實香港人咧，包括我自己咧，都係明顯地比2017、2018年嗰陣係差咗好多嘅。咁所以我理解到點解就係會有咁多人自殺、咁多人輕生啦。補充多兩樣嘢就係，即係而家成個香港俾人個感覺都係個未來唔明朗啊，即係好似冇乜希望咁樣，係咯。但我又唔係想散播負能量嘅，即係我唔知點解想講下呢啲嘢啦，同埋我想俾即係有緣睇到呢條片嘅你哋知道，萬一你哋係其中一個叫做呢啲問題嘅困擾者、受害者咧，我想你知道，起碼有我係叫做明白你哋諗緊啲乜嘢咁樣咯，係咯。咁就廢話唔多講啦，希望大家加油咯。咁呢條片我唔知今晚剪定聽日剪啦，總之加油。哇，聲都沙埋，我會唔會咁樣放鬆放肆下，然後聽朝起身又喉嚨痛啊？今日係第4日，其實今朝起身我喉嚨已經唔痛，我好開心。不過佢就有少少痕痕地，但係粒飛滋仲喺度咯。因為我呢排咧，即係好似上集咁樣講，就係我要下定決心要健康翻啲啊嘛，所以我所有嘅微細嘅細節，所有發生喺我身上嘅微小狀況，我都會記錄低咁樣咯。即係每一餐幾時食啊，之類嗰啲啊。哇，聲沙，總之加油。
加油，同埋希望你盡量開心啲。雖然未到新年，不過我都祝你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咩龍馬精神？唔係，應該話可以不停係咁睇我啲片咁樣啦。係咯，我呢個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嚟㗎，即係假設如果我拍到100歲嘅話，你都可以睇我睇到100歲喎。離題，拜拜，加油啊！